政治，民聲起義。My Radio 2015。擁抱大香港主義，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香港早晨，主持黃洋達、黃毓民。早晨，呢個 My Radio 同埋《粵語時報》聯播嘅早晨節目《大香港早晨》啊！咁今日好多人，有陳四啦，有 Emma 啦，有日朗啦，有伊人啦咁樣。咁就今日講咩啊？尋日咧就發生兩單大啲嘅新聞啦，咁啊先講間意外先啦，咁樣咁就喺旺角嘅舊樓啦，東海大廈，咁就喺即係近太子嗰度，咁啊發生一場奪命嘅火災，咁就兩母子啊葬身火海啦，咁樣咁就主要個好多即係尋日好多新聞嘅報導嘅切入點咧，都係講咗其實就係即係兩母子啦，咁樣就係一個即係如果我哋行內裏邊叫 Young O 同埋 OO 嘅一對母子咧，即係91歲同埋61歲嘅兩母子就過身咁樣，咁就事緣咧就係佢哋就係住兩個不同嘅單位，就係樓上樓下咁樣，咁啊講緊多年以嚟咧，即係40年以嚟咧，呢個仔咧都係照顧母親咁樣，講佢好孝順嘅仔，咁但係因為今次咧就一場嘅火災咧，就因為阿仔當逃離嘅時候咧就翻轉頭就想救阿媽嘅時候咧，就兩個就應該係被濃煙焗暈，咁其後就不治咁樣，咁就當然啦，之後就有揭發到，即係一嚟一個係叫做悲天憫人嘅一個孝順古仔啦，咁另外亦都有啲報章都會再深入再睇下話，其實而家社區上面係咪好多呢一啲長者都留喺社區，但係可能一遇到少少嘅意外咧，其實可能就算有足夠嘅逃生嘅安全嘅路線，但係其實呢啲老人家係咪咁輕易可以逃離到呢？咁就算你話係有人照顧，而家可能發覺好多，因為人口老化，但係同埋大家個健康都比較好啦，咁啊壽命比較長。講緊好多時咧，就算係話下一代好有孝心或者好咧，肯照顧上一代嘅時候咧，都講緊係話已經係60幾歲甚至70歲照顧緊一個90歲開外嘅老人家咁樣。咁喺嗰個照顧嗰度就一嚟有佢嘅危機啦，二嚟就話社區支援又可能係不足啦，咁樣咁亦帶出呢一個問題咁樣，咁亦都見到就係舊樓嚟嘅，有 lift 係舊樓嚟嘅，因為講緊10幾樓嘅，喺聯合廣場嗰度嘅。咪有 lift 冇關係啦，因為而家火燭啊嘛，你而家係12樓啊，12樓13樓咁樣，咁係即係佢嗰啲逃生門嗰啲設備係合理嘅，嗰啲走火通。呢度就冇講到不合理啦咁樣，咁但係就有講到屋裏邊咧，其實可能就雜物多啲，同埋有一啲燃物品，因為可能有一啲嘅金銀衣紙啊喺度，咁變咗令到個火勢都比較快，去到好大啦。同埋但係佢屋企着火咩？係啦，係佢屋企本身係佢屋企着火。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就走嗰位跟住就走唔甩啦咁樣。係其實阿仔就走得甩嘅，不過之後就翻轉頭就翻去救媽媽，咁點知最尾兩位都焗暈咗出唔翻嚟咁樣，咁就過咗身咁樣啦。咁就帶出一個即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古仔，咁亦都講到個孝順仔啊咁樣，咁好多街坊都提到呢個仔嗰種嘅即係照顧啊，多年以嚟啊咁樣無微不至咁樣。咁當然啦，另一樣嗱，當然呢個懷疑就係可能係電線短路啦，定係拜神啦。咁消防方面就話係個火警係有可疑嘅，咁亦都仲要調查啦。咁我哋就都唔好得喺呢個方面有啲評論。咁但係另一方面咧，就講到消防嗰度啦，咁樣咁消防嗰度咧，其實講到今次就係講個裝備嗰方面，就其實就有人咧就將今次意外之後消防員喺意外之後咧，即係救火過後咧，就影到喺火場出翻嚟消防員擺低嘅一個頭盔，咁啊當中講到咧，嗰個頭盔就被燒到燻黑咁樣，亦都表面嘅油漆亦都係起咗泡泡啊、起泡啊，咁上面所印嘅一啲嘅字亦都甩咗，咁咧嗰個消防嘅徽號咧亦都係溶晒啦咁樣，咁咪講到係咪有擔心到新嘅裝備會唔會新不如舊咧咁樣？因為原來呢一個頭盔咧都係講緊係
新引入嘅咁樣，係一個全包型嘅一個頭盔咁樣。咁如果你都見到嘅話咧，呢個頭盔咧就比起舊嗰隻咧就有啲唔同，因為佢係全包型，好似成個電單車頭盔咁就包埋一個護目鏡，即係前面嗰塊玻璃罩咁樣。咁就一度就惹嚟個質疑啦，咁啊即係講緊就話緊新引入嘅頭盔係咪有一個安全嘅問題喺度咧咁樣？咁但係之後其實消防嗰方面都話其實就應該係冇問題，因為起碼咧今次一啲最基本呢個頭盔裏邊嘅基本嘅結構啊，同埋個護目鏡咧都係安全完好出翻嚟，咁亦都見到冇消防員受傷，咁都係一啲你見到受到影響嘅，可能都係一啲嗰啲嘅表面嘅焗漆啊，啲字咧，咁就唔影響成個安全結構咁樣。咁亦都當然啦，有人咁懷疑過就因為佢啱啱換嘅呢個頭盔新型嘅，講緊每頂係2600蚊咁樣。咁消防處又買咗7000個，有人咁樣質疑過啦。咁但係當然啦，一砌落去亦都你話呢個裝備可能我哋見到應該問題不大啦，但係就有發現就話其實過往消防嗰方面咧都曾經買入過一啲即係入錯貨嘅裝備嘅。咁入錯貨咩？係啊，Ian係咪有相關資料咧？係啊，咁啊，東方嘅報道咧就話消防近年就有入錯貨啦，就其中就包括一啲射水冇力嘅消防車啦，咁啊車身過高嘅救護車同埋行唔喐嘅豪華裝修嘅指揮車咁樣咯。豪華咩話？豪華裝修嘅指揮車咧，咁係因為咧佢本身架車就喺12年嘅時候咧就係2,700幾萬去買入嘅。咁咧就俾呢個沙田消防局就啲消防員就俗稱佢為變形金剛咁樣嘅。咁但係因為呢架車就加裝咗廁所同埋伸延嘅會議室咧，就令到呢架車就超出咗法定嘅16公噸。廁所啊！係啊，就所以佢就唔可以喺個道路上面行駛咯。我諗住救好撚耐。要現場指揮佢急尿咁。係啊，係啊。咪最主要就係佢有架你講完過重嘅消防車啊嘛，即係其實講緊年幾兩年前咧，有個過重嘅消防車咧唔俾道路行駛，因為太重啊，道路承受唔到咁樣。咁而家架車點就我暫時未揾到資料嘅咁樣。咪關於嗰個消防裝備嗰個咧，都係你都要等啲消防員爆料你先知嘅，因為佢哋先至其實佢哋內部都好多怨言㗎啦。即係除咗裝備究竟係咪真係安全啊，同埋係究竟係即係裝備不足都係經常係一個長年存在嘅問題嚟㗎啦。對於消防員嚟講，咁但係即係呢個究竟係點樣咧？淨係一個頭盔燒到熏黑咁樣，咁可唔可以怎判斷就係佢冇用咧？咁樣咁我哋就好難喺現階段去落一個 judgment 嘅咁樣。咁但係頭先陳四講到嗰個問題就係話，譬如社區入邊有好多都年紀比較大嘅，年紀大照顧個年紀咁大啦嘅家庭啦，咁好多其實係好多比較點講啊？比較基層嘅社區咧，都有呢啲咁嘅家庭㗎啦。咁但係你講到即係譬如頭先，即係呢個都唔係小意外啦，呢個真係一場大火嚟㗎。咁你真係冇乜計嘅喎，即係佢就即係你可以設置啲咩俾佢咧？咁樣即係你譬如咁你走火通道咁樣，係你逃生樓梯咁樣咁你都要佢跑得喐先得㗎。當然啦。咁呢個係即係冇辦法處理到。所以當然更好嘅説法就係其實點樣有更好嘅預防啦。不論今次係即係咩事都好啦，究竟係因為係電線嘅短路情況啊，定係其他係太多雜物所致啊咁樣。咁當然尤其是喺呢啲咁舊嘅市區咧，都有好多呢咁嘅樓嘅咁樣。即係呢啲點解我會提有 lift 咧？其實我以前都喺旺角啊一帶做嘢咧，其實我哋都會分幾類嘅舊樓，一類就係唐樓啦，即係我哋成日見到7層啊嗰啲唐樓，有天台屋嗰啲唐樓啦。一類咧我哋就叫有 lift 嘅舊樓啦，即係其實感覺叫洋樓啦，我哋又會叫洋樓啦咁樣有 lift 嘅咁樣。因為我哋從嗰個屋宇嗰個結構嘅安全去分類啊，咁其實亦都大致知道過一啲唔同人士居住環境啊、社區環境。一種佢叫戰前樓啦，咁咩叫戰前樓咧？你又發覺個簷篷底有兩支柱棟出嚟咧，我哋咁樣統稱咧就叫戰前樓嘅咁樣，即係超過可能係60年以外嘅一啲嘅舊樓啦。咁你大約住得裏邊都好大年紀，或者係即係可能係即係好貧乏嘅人士啦，又漏水又剩嘅咁樣。咁我哋會咁分。咁你發覺裏邊就好大危險，就係除咗雜物多啦，因為冇一個好嘅大廈管理啦。可能另一樣嘢就係佢屋裏邊雜物有好多啦，好似《粵語時報》咁樣啦。咁一有嘅嘢通常都燒得着嘅，通常都易燒嘅。咁就算如果唔
唔易燒得着咧？就膠袋嚟嘅，好中意儲膠袋嘅，你知老人家啦。唔係，但係你即係你作為社工都知啦，即係長者老人家嗰啲雜物真係好難處理嘅喎。係要慢慢磨，真係心耕細作嘅。你真係你要佢處理啲雜物，或者你幫佢處理啲雜物，係真係會死過㗎，會死過㗎，大佬。我咪做過咯，好多單就做過啲幾千嘅曱甴喺裏邊，乜都有。咁就都有呢啲情況，但係其實係即係不論其所有嘅即係好多唔同方面嘅支援都應該幫手，不論係佢嘅屋企人啊，或者係其他社區上邊即係真係心耕細作緊嘅一班嘅工作人員啊，其實都要去處理，因為即係萬一火燭起上嚟都麻煩啦。另外就係大廈管理啦，仲有就係一啲嘅電線維修。其實而家好多舊樓都會處理嘅啦，就係一啲即係開始要更換新嘅電力系統啦。其實始終呢樣唔係講緊今時今日嘅啦，其實2000年打後咧開始啲樓咧踏入到老齡期啦，開始即係講緊40年開外咧，咁就電線嘅殘舊亦都係危險。咁你其實見到好多舊樓咧，嗰啲電錶都開始換新啊咁樣。咁亦都有一啲坊間嘅團體咧，都會幫一啲嘅老人家裏邊屋內嘅電線啊嗰啲都同佢全部翻新。咁啊多謝有基金嘅贊助咁樣。因為其實我都知有好多不少嘅舊屋咧，你唔好話係咪老人家啦，佢哋嗰個燈掣咧，唔係佢哋個風扇就仲係拍嘅。1、2、3咁樣拍啊，或者佢嗰個電掣仲黑色嗰隻咧，下邊就墊塊木板嗰隻咁嘅電掣都有咧，其實都係頗為危險啊，或者仲有兩腳嘅插蘇啊咁樣，咁就都會帶嚟危險，同埋即係可能以前一路住咗幾十年都冇事，但係始終年紀大啦，可能個眼睛又唔係咁好啊，手震腳震啊嗰啲，反而嗰啲意外更加大啦，同埋就另外明火煮食啊嗰啲都會受到影響咁樣，咁變咗你話真係有火燭逃生咁啊，梗係冇辦法啦。始終都年紀大啦咁樣，咁但係你話預防火燭呢樣嘢咧，其實就老人家又好啦，或者後生一代咧都希望有一個責任咧，即係幫睇一睇自己，或者左右隔離啦，大佬真係燒到你噶嘛咁樣。有時你可能同佢唔熟，今時今日嘅鄰舍關係都係差噶啦咁樣。咁但係有時佢打開門可能出門口嘅時候，有時真係幫手掃查幫下眼咧，都係好事，都係保障人哋都保障自己啦。即係如果尤其是你層樓如果自己買嘅，你隔離死咗人啊，咁你就麻煩嘅，咁都無謂。呢個真係經濟考慮嚟嘅。我鄰居唯一一次拍我門就係話我漏水啫嘛。近排發生過係啊，鄰舍關係就係咁樣。係啊，跟住咪打交咯。咁都會係喎。係啊，冇打交。會打㗎。冇打，我堅持冇漏水。係咯，咪通常咪就係咁咯。通常咪就係咁咯。係啊，我都見好多㗎。咁跟住咧，樓下。係樓下，係啊，咁咧佢有啲樓下交成個鐘乳洞咁樣噶，一大個坡噶咁樣，咁啊，我建議大家就向水務署或者食環署咧，咁啊嘗試叫佢做個免費嘅 test 啦，做一啲識粉嘅測試，咁啊睇下邊度漏咯，咁樣咁啊自有公論嘅，咁要整咪整咯，咁樣嚇呢啲同秀慧講嘅，咁樣啦。咁就除咗呢單之外，我哋又講下另一個老人家啦。另一個未到老人家50幾歲嘅啫喎，咁樣57歲嘅張震遠啦，係啊，咁呢一個就搞到咁樣嘅，點解會咁？咁佢張震遠咧就係呢一個前嘅商交所嘅主席啦。咁佢之前咧就係因為拖欠佢前唔止係商交所同埋呢個前行政會議嘅成員，唔止喎，頭號梁粉啊，係啊，同埋佢仲係市建局噶嘛，前啊，係咯，佢係市建局主席嚟噶嘛，之前係咯。係啊，繼續啊！係啦，咁佢咧就因為拖欠佢員工咧34萬嘅薪金咧，就俾呢個勞資審裁處咧。咩員工先？你講清楚。佢嘅員工就係呢一個商交所嘅高級企業傳訊嘅經理馬少龍，係啦，咁樣咧就因為咁就被票控啦。咁佢原先咧就係否認呢一個欠薪嘅控罪嘅，咁但係咧就喺琴日開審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又承認翻喎。咁佢就覺得咧就話自己就冇能力去交呢一個欠款，咁亦都預告咧自己會喺下個月中咧就會被頒布呢個破產咁樣嘅。咁而家裁判官就話咧決定咗索取呢一個嘅社會服務令嘅報告之後咧就會判刑啦。咁但係咧就講到明啦，就話張震遠咧就欠薪嘅金額就好高啦，同埋時期好長啦，咁就適合咧就係被判刑咁樣嘅。咁呢案情咧就係講緊呢個馬少龍咧就喺10年8月嘅時候咧就入職，咁啊月薪就53000幾蚊啦。咁但係咧就一直咧都仲未收到13年5月嘅薪金咁向公司追討咧就冇得唔到一個嘅結果啦。咁
咁而呢一個嘅張振遠咧，咁去到8月嘅時候咧，依然咧係仲未俾呢一個馬少龍嘅薪金啦。咁於是咧就喺8月底就終止佢呢個合約嚇，咁一共咧就拖欠咗佢20萬嘅薪金左右嘅。咁而馬少龍咧就入稟呢一個勞審處咧就追討欠薪啦。咁喺11月中咧就獲判勝訴嘅。咁呢個勞審處咧就下令商交所就要支付呢一個薪金啦、年假啦等等係呢個33.9萬嘅。咁但係咧到而家為止佢都仲未得到呢一個嘅薪金嘅。咁於是咧佢就告上法庭啦。咁而喺庭上面咧呢一個嘅張振遠嘅代表律師就話咧，咁張振遠就已經係無力去支付呢個金錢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雞同雞蛋嘅關係。咁如果有錢嘅話咧，公司就唔會清盤，佢亦都唔會申請破產，亦都係會有能力去支付呢一個咁嘅薪金啦。咁佢都覺得咁佢都會話咧。佢講法唔係咁嘅，佢講法。嗰個張振遠嘅代表律師首先就講幾樣嘢。佢第一樣嘢就係話嗰個公司有係咪12個股東啊？有12個股東就淨係得佢被票控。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覺得法官要考慮嘅地方啦。咁咪好撚大劑。我個代表我當事人公平咩？係啦，公平咩咁樣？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咧阿張振遠咧亦都咧動用咗自己全副身家，就攞咗6億咧就去嘗試救個公司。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就冇撚晒錢㗎啦。咁嚟緊佢都破產㗎啦咁樣。咁亦都希望法官考慮。咁同埋咧就要求咧就法官咧就唔好頒布呢個賠償令，就即係唔好要佢，唔好要佢揞啦，因為佢冇㗎啦咁樣。咁同埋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咧係。佢琴日判咗，即係宣告咗呢個咁樣嘅判決，但未判刑啦。咁跟住就5000蚊保釋啦。咁跟住然之後咧，佢係曾經要求過係減低呢個咁樣嘅保釋嘅。5000蚊都平啲啊！係啦，平啲啦嗰啲。喂，我真係好撚震驚喎！呢單嘢真係，喂搞到咁撚樣地步嘅張振遠真係。即係咪個法官就咁跟住法官就話啦，即係你點解你會有錢救公司冇錢去出糧咧？咁跟住先至到阿日朗你講嗰個雞同雞蛋嘅問題，咁即係佢係因為咁樣，因為個法官質疑佢，屌你老味有6億救公司唔撚出糧咁樣，就係因為我救公司就冇錢出糧啦。係啦，呢個就係佢講嘅雞同雞蛋嘅問題啦咁樣。咁事實上又咁講喎，又真係嘅喎，好多人都會遇到呢個咁嘅，即係當公司清盤嘅時候都會遇到呢個情況。究竟應該注資，究竟應該啲錢攞嚟撻咗個公司先啊，定係出咗糧先咧？出咗糧就通，咁係出咗糧就執笠咯。其實好少人會選擇出咗糧先嘅，因為真係出咗糧就執笠嘅。你問完家寶，你真係又真係咁嘅咁樣，咁但係唔出糧又犯法啦，咁佢而家就會承受啦咁樣。咁係係啦，咁律師就話啦，咁你又點解有錢請律師又有錢去注資咁樣，跟住冇錢出糧咧咁樣？咁係咯，點解張振遠冇錢嘅咧？呢個真係令我震驚，即係會搞到咁樣嘅地步嘅咧，真係。因為蘋果都有再跟一個報道，就話其實張振遠住緊個豪宅咧，就月租17萬，但係咧都未曾欠過租嘅，即係都講佢話其實都籠底都仲有啲喎咁樣。咁但係佢話會申請破產嘅喎。係，因為其實佢而家咧都係會監禁喎。而家即係法官話，即係原本都憂慮你破產住邊咧，唔使擔心。佢唔撚係話30幾萬都唔撚俾，就係諗住監禁頂撚咗佢，咁撚勁，真係唔醜。即係臥薪嘗膽喎呢啲，屌你大反擊！你作為首席梁粉，喂梁振英選舉就要幾高調。其實我不嬲都幾留意張振遠呢個人，即係就算喺選舉之前咧，因為即係譬如我禮拜一咪做咗集熱血政治，咪講話喂大家要有野心啲嘅。張振遠喺我心目中都係個幾有野心嘅人嚟。我哋屌你諗乜拉到而家咁撚樣啊！喂張振遠都幾撚幾？喂你嗱頭先即係介紹佢幾個位啦，即係喂佢係前行政會議成員。咁你都即係佢之所以會係前行政會議成員，當然就係因為你極力捧呢個梁振英啦。即係喂佢係選舉嘅時候，梁振英嘅即係左右手咁樣嘅喎，係咪先？即係 Kingmaker 咁樣嘅姿態，佢都有少少咁嘅姿態㗎。咁跟住然之後係譬如商交所咁搞到撲街咁樣啦。咁因為香港係冇，即係佢係。我其實又唔係好肯定係咪啊，即係呢個資訊可能係有少少錯漏啊，但係即係香港嘅商品交易就不嬲都好
好弱雞啦，冇乜商品交易啦，咁啊咩貴金屬交易啊、原油交易啊嗰啲不嬲都冇啦，嗰啲咁樣。咁當然佢有佢地理嘅因素啊，或者佢本身嘅市場嘅因素使然，所以冇呢啲咁樣嘅交易所。但係作為一個國際金融中心，咁張震遠係好有野心地提出一定要做呢個商品交易所㗎嘛。咁但係當然係冚家產啦，最後有咧人交易咩屌你？咁佢有好多嘢配合唔到。但係即係喺香港成立一個商品交易所呢件事係好有野心嘅一件事嚟㗎嘛，係好有好熱血啊！又唔係好熱血嘅，即係你係即係覺得哇呢樣嘢哇仲唔係一個藍海咁樣咁撚犀利？哇香港咁多錢流嚟流去，淨係喂同埋香港嗰個即係你會推想出喺香港開商品交易所，其實好耐之，其實佢開嗰陣咧，我係寫個文話俾佢聽，我係即係當年我係寫個文屌你，我話你死撚緊咁，但係有咁嘅推想咧，有合理嘅，即係香港咁多錢喺度流動，咁多交易，咁多國際嘅資金，但係嗰個投資市場係好單寡啦，好薄弱啦，股票市場都唔多嘢買啦，投資工具亦都少啦，即係香港嘅投資市場本身又悶啦。咁你覺得就係話，喂咁多錢渴望住投資，咁如果有商品交易，你未必要實物交易啦，你做一啲做期貨，你做一啲期貨交易，或者做一啲商品衍生工具嘅交易，喂你都係想像係有得搞啊，結果佢就係仆街，跟住然之後，喂咁但係佢又唔係完全冇理由嘅喎，佢又唔係完全冇理由去搞嘅喎，即係佢會搞商品交易所，咁因為佢本身係泰山石化㗎嘛，咁你本身都係做開呢啲咁樣嘅能源交易嘅嘢，咁你理論上係有 back up 啊，咁跟住然之後你又係市建局嘅主席喎，咁市建局我哋成日都屌鳩佢㗎啦，與民爭利兼斂財㗎啦咁樣，咁喂咁撚多嘅加埋，你呢個人咁撚樣都係會撲街嘅，即係證明呢個世界真係有報應嘅，屌鳩，係咪？你想話證明個能力真係差添？喂，呢個係報應嚟嘅咁樣，但係我又真係唔撚明喎，佢真係而家係我唔知佢扮窮定乜撚，即係我覺得，喂，以呢啲嘅背景，呢啲咁嘅 background 係爛船都有幾分釘係嘛？好撚難窮，幾廿萬都冇。係咯，你睇佢出嚟着套西裝都不停啊，係咪先？都唔係話鳩流啊！你使唔使收翻呢句説話？唔使，算係咁嘅，身形都唔錯啦呢條撚樣。咁係跟住，然之後咁又有司機有剩嘅喎，有10幾萬租嘅喎。咁但係又會搞到咁樣嘅咧，我真係唔撚明白啦！幾廿萬啫，你而家就算係賠償，你講緊都係33萬啫係嘛？34咯，講緊都係34萬喎。唔係，但係其實佢另外咧仲有差唔多成億嘅債務㗎。咁因為其實咧佢亦都係即係一環就撲街啦。係啦，咁佢係爭一啲財務公司啊，又拖欠呢一個英國結算所啊，同埋其他嘅一啲其他公司嘅服務費啦，咁其實加埋咧都係差唔多接近1億嘅錢。嗰個係商交所爭㗎嘛，佢個人爭嘅咩？咁，但係因為佢係商交所係董事啦，咁同埋再加上唔係有限公司，唔會上㗎。你呢啲係佢個人爭嘅咩？咁佢清盤嘅咩？佢清盤之後咧，咁佢就係俾呢一個申請破產。唔係好 limit 嚟嗰間嘅。係啊，跟住咧。咁其實咧商交所其實佢上年4月咧清咗盤之後咧，咁佢就俾呢個梁志康咧，咁就係申請呢個破產咯。咁唔係啊，即係唔係？其實你只能夠用有報應去解釋。如果即係你，譬如好似呢單案嗰啲咁樣，喂，你而家搞到個官話要判監喎，跟住然之後仲要係個律師係即係喺個庭上面，喂唔好要佢賠咯，真係冇錢，30幾萬梁振英都唔撚借俾佢。咁屌你老味，即係梁振英真係衰啦！而家講到係啊，屌你30幾萬嘅喎，咁都唔借俾佢，有冇搞撚錯啊？所以真係你話最多嗌你大笑啦。所以係咯，屌你老味，你話做涼粉，骨嘅魚，你話做涼粉有咩着數咧？所以屈永賢你睇撚住啊，屌鳩你好啊！好，我哋休息一陣先。